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。今日咧又食美食，7蚊兩個豆腐花，超滑啊！係啊，超滑。真超滑啊！今日又食呢個美食房，睇見都滑滑呢呢白雪雪，真係超滑嘅豆花。係啊，幾靚！哇！我拍幾多片幫你哋賣廣告，收翻廣告費先得要，不多一學啊！好啊好啊！多謝啊，係啊，加料加料，係啊，唉，最緊要不多學，多謝多謝。哎呀，得閒睇下我啲片啊。OK。係啊。咁細都裝唔到啦。係啊，多謝啊！多謝晒你哋咁賞面，大家記得嚟呢度幫襯啊！呢度豆腐花好食啊，係啊，多謝大家，超滑啊啲豆花，係啊，幾好食。7蚊兩碗，7蚊兩碗，幾多嘢食？阿妹中意炸春卷嚇，呢個係粉果、糯米雞、牛肉球，呢個係馬蹄糕、排骨花。應該用羹食，唔係用叉食。邊啲茶？仲有一煲番煲，第二個嘅，第三個淡啲咯。好似醫生叫人哋翻到，佢叫你做多啲生意。係啊，佢好老實啊！余醫生真係好啊，好嘢㗎呢個醫生，都兩一台餐，俾埋條藥方你。係醫生唔俾藥方你。佢台山人嚟咩？佢咪廣州人啦？呢個啲醫生收起條藥方。係啊，唔俾藥。咪住你幫佢。其實藥嘅嘢邊夠膽亂食㗎？你此一時彼一時嘅狀況都唔一樣，邊個夠膽咁樣亂咁執藥食咧？我學過醫，我唔夠膽啊！你又唔知，即係你又唔知自己寒定熱，係嘛？有陣時早啲瞓，夜啲瞓都唔一樣啦，個狀態。有時買啲咁嘅藥感冒都好相似，又鼻塞同埋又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佢成日話我條脷好藍，今日唔係好藍。哇！有啲咩喺度？哇！呢個唔知咩嚟。哇！嗰個人咳到咁犀利。呢豆花喺深水埗12蚊一本啊，一本都好大。哇！你仲記得啲價錢啊？因為我前年翻去食過啊嘛。我都已經唔記得晒。我記得食一碗魚蛋粉好似要10幾蚊。差唔多啊。係。比起上嚟平嗰啲。咁你牛肉邊度啲牛肉好食過嗰日嗰啲嗬？嗰間邊個肉實啲？係啊。呢個中華啲。係啊，呢個滑啲，因為有肥豬肉，同埋呢個牛肉香啲。好香。嗰個女人係咁咳，死落去仲要除個口罩。啲人覺得好衰啊！
佢話俾你，喺度咁啊，好心唔好除口罩啊！佢直情喺等咗後面好啊，攞咗兩夠啊，唔想食咁多，減肥啊我要，打嘢最油啊！要食喎，蘿蔔啊咩馬蹄糕其實幾好食啊，咁得意，食咗皮姑娘啊，同埋有啲炸嘢，係佢整得幾好喎，又係啊幾好食，又唔甜嚇，係啊，唔錯啊呢個，好香啊！嗰樣食咗靚佢都唔聽你講，你食埋佢咯，唔飽，我食埋佢啦，幾樣啊？唔要你食一定食，食埋咪佢咯，我夠啊！係冇啲乜嘢啦，唔係咁。好彈牙，好香。呢個嘢鬆啊，嗰日嗰嚿嘢啊，嗰嚿嘢實啊，嗰嚿牛肉唔得。佢話啲咧經過火油，係啊，呢度排骨都幾好食。啲排骨都好新鮮，好腍，好香，好味。啊呢度都好多粥，海鮮魚卷，海鮮粥都有啊，生滾粥喎佢呢度。試下就潮州粉果，裏面有呢啲料。飽啦，你仲有兩個糯米雞。唔係啊，你個女食到㗎嘛？食唔食到啊？佢擰晒頭啊！啊佢認得啲，啊呢個，你食一隻啦。好難，我幫你食一隻，你食一隻。我哋一半你我自己食一隻，費事拎啦。幾好食。潮蘿蔔、紅蘿蔔，有芹菜，有沙葛，有蝦米、葱，可以試下自己包，有冬菇。啲糯米雞整一有啲人整個生米，殺種殺好耐啊！有啲人整到生米我讀高中嗰時，我食過一個種咁大個，幾個人食啊？咁大個啊！我同學屋企包嘅，好叻㗎。我諗嗰啲糯米整啲油，糯米都整啲油啊！啊，怪知咁多油。哇！嗰晚咁咳嗰個人走咗，終於。冇公德心嘅，咳到咁仲唔走？
明知呢啲食嘢地方你唔可以咁樣狂咳啦，出門口咳嘛。啲鬼佬區啊，搭得你嘅，你話佢話，叫佢戴口罩啊。啲佢喺鬼佬區，係啊，喺幾百鬼佬區。唔係嘅，啱嘅。我有一朝又唔記得戴口罩，又係搭地鐵啊，唔記得戴口罩啊，咳咗一聲啊，嗰個女送婆即刻叫我戴口罩，我唔戴翻咯，係自己唔啱啊嘛。我唔記得，我都唔想嘅。多鬼時間啫嘛，你喺香港搭得你而家唔俾佢。咁啊唔係嘅，咁啊即係記得，梗係盡量自己戴翻口罩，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嘢。哇！你食埋佢啦，你咁瘦。哇！我食埋一隻糯米雞真係冇減到肥。我呢啲啊，肥喺個肚，中央唔係肥喺個肚都冇所謂，最緊要唔好肥喺個肝啊、心臟啊嗰啲。哇！食完嘢都唔覺得肚餓啊！啊，睇下糯米雞裏邊有咩料先。哇！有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蛋黃啊！哦，唔係栗子定蛋黃臘腸。嗰啲糯米幾圓。拍啲臘腸都幾好味。你知唔知有啲人攞啲假嘅臘腸啊，好鬼難食嘅。有假嘅咩？都有。喺邊度？臘腸啊，有啲用花紅粉染啲肥豬肉啊。你講喺邊度？呢度都有啦，我買過一次啦。不過唔係我買。唔識睇啊！呢個蛋黃嚟嘅。菜乾豬骨，有啲豬肉喺裏邊。菜乾豬骨，牛肉，菜乾做。我當嘢啲片喎，咁所以人哋食乜嘢，邊啲嘢好食，跟住咧研究下啲嘢點樣整。都係合規嘅嘛。係。嗰時你家陣睇啫，冇得都啊，整嘢。唔係喎，你家整啲嘢幾好食喎，睇佢，即係睇佢講就知。你家整嘅聽唔聽到？哦，係啊。壞人樣，本身就係壞人啦，嗰個肥媽同李家鼎都係壞人嚟啦。有嗰個叻又係，本身就係壞人啦，嗰個肥媽同李家鼎都係壞人嚟啦。有嗰個叻又係壞蛋嚟。嗰個燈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點讚啊 ，subscribe 啊 ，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。好多謝你睇晒我條片啊！